點啊，老細？好啱喎！啊，嗱，手嗰啲啱㗎啦，坐嗰啲人啱㗎啦，你冇理由啊嘛，你貪啫嘛。嗱，C.Y. 就唔使講啦，你個貪咁純啊，喂佢又反而好事。你阿真有又海陸幫貪埋啲小便宜。你貪啫嘛，你做老細嗰陣時又冇人冇人撐，你落台嗰陣時你更自私係嘛？所以下一個就 C.Y. 信唔信啊？你犀利啊，咁千萬！係大家查你㗎啦，唉。